一粒麦子，它若不落在地里死了，不论过了多少时候，它仍旧是它自己。它若愿意让自己被掩埋、被用尽，就必结出許多子粒，經歷生命的奇蹟。即係我身上咧彰顯好多嗰啲即係神蹟咯，同埋即係好感恩咯。我即係好想係將我心底話嗰度咧，係即係透過呢個影片咧，係講俾人知神咧好神奇嘅，好偉大嘅。即係同我先生講個抱歉，因為咧我係3年前已經發現咧個乳房嗰度咧有啲硬塊，咁但係嗰陣時咧我係即係都好擔心嘅。咁但係我更加擔心咧，如果俾佢知道我有呢樣嘢嘅時候咧，我都唔知點樣去安慰佢，因為佢咧即係都好緊張我嘅。佢話要安排我即刻要咧急切去做手術，如果唔做手術咧就會係好危險噶啦，分分鐘癱嘅啦。我係2018年咧係做過通波仔，因為咧你有呢個心臟病，同埋去照到我個即係有少少咧叫做咧心臟衰竭啊，即係心臟科醫生啊，佢話如果我夾硬做呢個手術咧，嗰個即係成功嘅機會率咧，基本上係冇1%，因為我係驚個心臟咧係頂唔順啦。但係個骨科醫生話，而家目前佢最危險咧，唔做啊即刻癱嘅喎，分分鐘骨折會癱嘅喎。咁我話兩樣，問我搏邊樣？咁我梗係唔想連累人啦，即係話就算死都死得好似係舒服啲啊。但係如果我唔做咧，癱咗咧，即係要話傳去成世照顧我咧，我係唔忍心咯。個心臟科醫生就見我兩公婆，咁佢就話：嗱，你哋如果堅持咁做咧，死咗咧唔關我事㗎。平時咧一個人簽咧已經 OK 嘅，但係咧佢要我哋兩公婆一齊簽。咁初頭咧我都唔知咁危險㗎嘛。咁後尾咧我就係禱告啦。咁啊個內心好平安喎。即係你越知得少咧，你根本唔識驚㗎喎。咁樣係神咧真係施展奇蹟咯。啱啱咧最後嗰一刻，佢話先搶到最後嗰個位 ，ICU 得個32張床㗎咋。啱啱我搶到係最後個32張床。咁啊佢初話預5個鐘頭啦咁樣講，但係到正式做嗰陣時咧用咗2個鐘。咁啊最神奇有一樣嘢咧係10號嗰晚咧我瞓覺，我唔知係夢境啊定係真喎。我隱約聽到神話，佢話佢親自操刀，佢會係做呢個手術，佢話保證我一定安全咁樣。咁但係嗰晚瞓得好冧嘅喎，冇話因為擔心手術成唔成功而扎醒啊嘛。夜晚啊，即係7點鐘到啦，我仲未見我先生，我就講唔到嘢。咁我而家真係唔知道講乜，跟住又寫啦。我話阿全去咗邊啊？點解唔係第一時間嚟探我咁？咁啊，原來咧佢咧就好認真喎。佢話學人哋嗰啲咧，即係禁食禱告啊。佢話要黃昏之後咧先我哋食翻嘢。佢由嗰晚咧擔心到第二朝，咁由嗰晚開始咧，佢就禁食到人哋第二朝咧日落啦。啊，原來佢真係咁擔心我喎，咁樣。咁啊咁嘅狀況咧，起碼2晚嘅喎，但係好神奇咧，我居然咧第二朝咯喎，咁我嗰個骨科主診醫生嚟巡房咧，咁佢咧發現咧，咦，我指數好靚喎，好精神喎個人，佢話即係因為個床位好緊絀啊嘛，咁佢話唔使留喺度啦，咁啊即日咧推返去普通病房啦。啲姊妹們啊，個個都知佢啲性格㗎啦，有佢自己嘅諗法，你唔好佢話咦我，最怕係咦我，整個公仔，一係整佢金句，一係一句嘅啫。如果佢話唔好問，咁就唔好問啦，即係為佢祈禱啦。臨終佢有消息嚟又俾個公仔佢啦，咁樣。我覺得有時真係要神同你傾偈啊，咁啊既然你喺每一次寫嘅過程裏邊講到你點樣去經歷神啊。
神喺你生命裏邊點樣叫你謙卑落嚟，聽佢講啊，放低自己啊，你又一步逐步咁樣去做嘅時候咧，我都好睇到神佢自己會帶住你咯。個生命係放鬆啲嘅，即係好啊！神咁樣帶咪咁樣帶咯嚇。有時都見到你喺寫你嘅生命歷程嗰度，都同神有啲嘅疑惑啊、拗撬啊、唔知啊，但係咧又睇到你開始好放手嘅咪咁樣去面對咯，咁樣。點解我會係咁遲先同佢講咧？其實我好知佢嘅性格，佢咧有好多嘢收埋嘅。如果我咁早同佢講咧，可能佢會頂唔順嘅，因為佢個工作壓力好大。雖然係自私啲，但係其實我都係為佢好咯，所以我先拖咗咁多年咯。咁但係原來咧，我後尾發覺咧，當我啲屋企人啊、佢啊，或者我朋友啊、教會嗰啲啊，知道咗之後，佢哋好震驚，佢哋怪我，佢話：我身為你好朋友，身為你家人，身為你個另一半，我居然唔知道。咁如果為咗屋企人嘅，我就算係賺得一日得一日。咁所以我話，我寧願忍受呢啲痛楚，我都要去醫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就話好似補償翻咧，係即係隱瞞咗佢咁多年啦。咁我就算點辛苦，捱得一日就得一日，痛就有得去痛啦。耶穌行過個苦路咧，係咁痛咁乜嘢？咁而我哋呢啲癌症咧，相比耶穌嗰個苦路咧，真係微不足道咯。即係個痛嗰啲已經係好輕微㗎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叫做十字架嘅冠冕。呢首詩歌咧就係因為透過苦路，咁我覺得咧以前人哋咧就睇十字架係一個羞辱嚟㗎嘛，但係我反而覺得十字架係一個榮耀咯，因為最後尾耶穌咧戰勝咗死亡啦，復活啦。第三首詩歌咧就係一粒麥子啊，咁咧我就好中意呢首詩歌，我就覺得咧佢哋個詩歌係互相配合。睇咗苦路，咁我覺得咧，即係我行呢個咧苦路咧就唔係咁辛苦啦，變咗十字架嘅冠冕。跟住咧，因為睇清楚十字架嘅冠冕同神有份嘅時候咧，我哋對死亡係唔怕嘅。如果呢粒麥子咧真係埋喺土嗰裏邊咧，咁咧就會開花結果，佢形成咧就好多粒咧嗰啲種子，咁啊將佢好似福音咁啊廣傳開去咯。我就學習有好多嘢咧放手，同埋有好多嘢咧，我係即係突然間要我係再承受個痛嘅時候咧，我就係求神，我話你總言之你可以俾我承受到，而我唔會係去因為承受唔到去埋怨你啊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係點解話叫因病得福咧？我就會覺得因為呢個病令到我同人際關係開始好轉啦。原來我個性格會好容易得罪好多人咯，因為我太過真誠啦，太過坦白咁啊。但係即使我同阿全咧溝通咧，我都好似咧掘來錘，但係自己唔覺嘅喎，我就覺得咁傻，唔好扮晒嘢啦，兩公婆嗰啲咁啊。但係原來咧男性咧，佢就算咧點樣都好啦，佢都希望咧個老婆溫柔啲、體貼啲，就唔好開聲咧做呢樣做嗰樣，應該話唔該。咁而家我咪多咗講咯 ，thank you， 唔該咁樣，即係會慢慢咧兩個嘅關係咧開始 close 嗰啲咯。冇咗佢會係點樣咧？就適應咯，慢慢適應。咁其實佢都而家好叻㗎啦，因為而家誒識得煮餸咧，越嚟越好食㗎啦嚇。咁變咗佢煮餸冇問題啦。交費又冇問題啦，唔會俾人哋 cut 電費嗰啲㗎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就會即係有好多嘢咧，成日提點佢咯。嗱，如果唔喺度咧，你就要記得點啊。原來即係身邊人咧係咁唔捨得，同埋我啲一直誤會我啲屋企人對我好冷淡啊，誤會教會好多肢體嗰啲，可能又對我好多誤會啊。啲朋友又係好多誤會。後尾原來發覺咧，佢哋係誤會咗我誤會佢，咁啊所以變咗咧，即係個關係咧，因為咁樣咧，佢哋就
講出心底話咯，大家都坦誠啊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啊，原來咧我人緣咁好㗎，原來咁多人關心我啊。咁啊，所以又咧係即係覺得好似人真係好差。突然間原來咧，我一叫啲人嚟咧，啲人就個個都即係話出嚟啦。我真係估唔到咧，真係你可以咧透過天父咧可以支持到咁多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佢將個榮耀咧歸俾神多過咧係好似話讚賞我。其實讚賞我都好開心嘅。即係咧神咧佢係喺背後支持我嘅時候咧，我就算經歷咗好痛嗰啲咧，我都會係可以承受得到咯。凝望着十架的冠冕，仰望你度過每天。你體恤我的軟弱，明白我親身處境。無論遇着困苦憂愁，你亦會在我身邊。你興起我的生命，我今得到信心，面對挑戰。走，但比起你的十架路，我今天算什麼？來犧牲再走過，遇着痛苦，你經過世間苦與樂，你的救贖愛海，我得勝和釋放。凝望着十架的冠冕，仰望你度過每天。你體恤我的軟弱，明白我親身處境。無論遇着困苦憂愁，你亦會在我身邊。你興起我的生命，我今得到信心，面對挑戰。望着十架的冠冕，仰望你度過每天。你體恤我的軟弱，明白我親身處境。無論遇着困苦憂愁，你亦會在我身邊。你興起我的生命，我今得到信心，面對挑戰。